7月3號星期五呢段片要同大家睇睇主要美國指數期貨、主要嘅美股啦、加密貨幣、貴金屬、外匯同埋一啲能源期貨嘅走勢。先有個免責聲明，本片內容純粹經驗分享同埋教學內容，唔會構成任何買賣建議。投資者涉之前記緊留意清楚自己承擔風險嘅能力。星期五美國假期主要嘅市場咧都係休息嘅，假期前嗰個息口輕微反彈啦，咁美金有少少嘅調整。股票市場咧呈個別發展啦，不過三大指數咧就係分別創新高以至咧係響調整裏邊咧橫行啊回穩咁樣嘅。先睇呢一個10年期國庫債券嘅息口走勢啦，跌到落去呢個4.36厘附近咧有反彈，咁而家暫時企喺4.5厘附近，咁啊見到咧受制於呢個20天線、50天線啦，預期短線咧繼續咧4.35厘到4.5厘之間度上落。跟住睇睇道指期貨，假期前咧係出現咗新高嘅，企向53,000點之上，下一個目標咧55,000點啦。咁下邊支持位20天線，約莫52,000點，再低啲咧會跌遠少少，落到去50,000點附近。標普期貨高位徘徊啦。咁20天線咧成為咗啱啱過咗呢個禮拜嘅支持，預期短線上落範圍咧7,400到7,600，闊啲嘅範圍下邊7,200，上邊7,800。納指期貨上落範圍29,200去到31,000，闊啲嘅範圍咧下邊支持位28,000，上邊33,000。恒生指數期貨23,000點就跌穿咗啦，假期前咧彈翻上嚟，預期阻力位咧短線響20天線附近，就摸24,000，再高少少25,000，咁啊機會微啲啦。短線會響23,000點咧圍繞住呢個位置嚟到上落，如果跌穿近期低位22,500咧，下個支持位21,000點。睇睇個別股票發展，假期前蘋果嘅股價咧急速反彈，上翻去呢個308蚊嗰啲位，咁啊阻力位歷史頂部320啦，破位嘅話咧下一個目標340，支持位兩條平均線搭住嘅地方，約莫290至295嘅附近。Amazon 跌穿230蚊之後咧，今日急速反彈嘅。短線圍繞住呢一個20天線嚟到上落，預期嗰個短期嘅上落範圍咧喺50天線到200天線之間，介乎於230到260附近。Alphabet 亦都係由低位度反彈啦，咁就未掂到200天線已經出現咗反彈，阻力位370蚊同埋400蚊，支持位330以至呢個310。Meta Platform 雖然出現咗反彈啦，不過見到佢咧仲係響近呢半年嗰個上落區間度波動嘅啫，咁就彈到上去呢個120蚊之後咧，出現咗啲大陰燭，翻落嚟，估計又要補下個裂口啦，可能翻落去560蚊，短線上落範圍560到640。微軟落到350蚊之後有反彈，阻力位睇400蚊到呢個50天線就搏410，最大嘅阻力咧200天線兩440附近，咁小心如果跌穿呢個350咧，有機會落到去300蚊。Netflix 落到去72蚊附近向上反彈啦，咁短線響20天線附近嚟到上落，預期嗰個上落範圍短線響呢個70蚊啦，上到去呢個50天線82蚊之間。Tesla 上到430蚊之後咧，咁就一支大陰燭跌翻到嚟，咁啊連穿3條平均線，預期又會試翻低啲嘅支持位啦，370蚊以至340蚊嗰啲水平，上邊阻力420、450。Nvidia 落到200天線咧就有幾好嘅支持，但係如果跌穿嘅話，你可能行得遠啲，又翻落去半年前嘅徘徊區嘅底部。165蚊附近，咁短線上落範圍預期190到210。Broadcom 落到200天線咧，暫時企穩響360蚊附近，破位落320，上邊反彈阻力380同埋呢個420。美光似乎做一個短期嘅頂部啦，響1255蚊嗰啲水平，由呢一個4月份開始咧，佢未跌穿20天線嚟收市嘅，咁最近咧就係跌穿咗啦。唔排除有機會咧試翻條50天線響800蚊嗰啲位度，最大嘅支持佢當然200天線啦，響500蚊附近，480到500蚊度。咁上邊嘅阻力1200蚊，穿嘅話可能試呢個1400蚊。Palantir
落到105蚊嗰啲位度咧，就係急速反彈。咁短線響50天線附近咧遇到阻力，亦都係早半年嘅徘徊區底部130蚊，而家成咗咧反彈嘅阻力。預期上落範圍響100蚊到130蚊之間，如果破到130蚊，就會試翻150。PANW 做一個雙日轉向嘅形態咧，咁見到358蚊之後，預期短線有機會翻落去20天線，亦都係6月頭嘅時候嘅阻力300蚊嗰啲嘅水平。如果破位，甚至有機會翻落去呢個250蚊50天線嗰啲位度。上邊如果繼續向上發力嘅話咧，下一個目標咧睇380。SanDisk 咁就跌穿咗20天線啦，支大陰燭跌翻落嚟。而4月份開始咧係第一次跌穿20天線收市嘅，短線支持位1600蚊50天線嘅水位啦，再低少少1300蚊同埋800蚊已經落到去200天線嘅，亦都咧由呢個220蚊咧，如果落到嗰啲位嘅話咧，咁啊已經跌到一半噶啦。咁就最邊阻力2200蚊破位要上到2600。CAG 跌到落嚟半年嘅低位啦，咁就短線有反彈，預期阻力咧響呢個260蚊附近，支持位230。GW 預期短線上落範圍1000蚊到1200蚊，跌穿1000蚊有機會試翻200天線800蚊。SYM 響20天線、50天線之間上落啦，咁啊範圍讓我係呢個43蚊啦，去到呢一個嘅50蚊，闊啲嘅範圍咧下邊支持喺35蚊，上邊大啲嘅阻力咧讓我係70蚊。FCX 上落範圍60蚊到70蚊，FCCO 上落範圍160到200蚊。主要睇睇外匯市場，美匯指數上到去102蚊附近度咧，就有個調整，咁短線試翻20天線嘅支持，咁就100.5嗰啲位，預期短線咧繼續會響呢個100.5啦到102之間度上落，突破呢個範圍，下邊有機會試翻去99.5啦，上邊有機會上到103。歐羅輕微跌穿1.14之後有反彈，不過暫時咧受阻於呢個20天線。有冇1.1450附近上翻去20天線咧，又會試1.16啦。不過呢邊阻力應該比較大，50天線同埋之前嘅支持位跌穿1.14咧，可能會行得比較遠少少，落到去1.11水平。英鎊對美元咁亦都有反彈嘅，咁主要阻力1.34 50天線、200天線密集嘅地方。短線支持位1.33 20天線水平啦，跟住闊啲嘅範圍試翻到去1.3150，上邊比較大嘅阻力1.35。美元對瑞郎到頭咧跌翻落嚟20天線附近，暫時企穩。咁比較大嘅支持位短線睇0.8，跟住就係0.7950，上邊阻力0.8150。美元對日元上到去162、163附近度咧有阻力。咁有啲平倉盤翻落嚟，預期短線咧有機會試翻去160水平啦，低少少可能試一試157，上邊阻力162、165。美元對加元企喺1.4150附近咧嚟到橫行，支持位響20天線啦，低50點到1.41，最大嘅支持位當然1.39啦，咁上邊阻力1.44。澳元對美元沿住20天線落啦，行到200天線咧有支持，短線上落範圍0.6850到0.7之間，闊啲嘅範圍0.67上到0.72。紐元對美元跌到0.56呢啲重要關口咧就有個反彈，阻力位響呢一個0.575定20天線附近，大啲嘅阻力0.5850 50天線、200天線密集嘅地區，支持位0.56跌穿去至0.55。金價輕微跌穿4000蚊之後咧，有個反彈，暫時企喺20天線附近，比較大嘅阻力咧50天線同埋200天線密集嘅地區啦，4400蚊到4500蚊附近，比較大嘅支持位咧3900穿位會落到去3500。大銀走勢亦都係反彈翻去20天線附近啦，用咗64蚊，支持位56蚊，闊啲嘅範圍下邊睇50蚊，上邊睇70蚊。紐約原油期貨假期前企穩68蚊，破位落到52蚊，上邊阻力76、80。布蘭特原油挨響72蚊附近嚟到上落，破位嘅話呢落到60蚊，上邊阻力80蚊、84蚊。
跟住睇睇 Bitcoin 落到去57,500蚊嗰啲位咧，又反彈啦。短線嘅阻力64,000蚊，高少少68,000，下邊支持位56,000。最後睇睇呢個以太幣彈翻上嚟10天線之上，不過50天線嘅阻力已經落到去1800蚊度啦。下邊支持位1500蚊，闊啲嘅範圍下邊1400，上邊睇2300。好，呢段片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